點解我講咁多嘢都冇人明白我嘅啫？你想人哋明你啲咩啊？想話俾佢哋聽，我點諗樣？點諗樣啊？你點諗樣啊？唔想佢哋明白我、理解我，但係我覺得佢哋唔明咯。呢個世界唔會有100%明你嘅人㗎。你覺得佢哋唔明你咩？譬如我講嘅嘢，可能佢哋會覺得我好虛無縹緲啊，跟住或者覺得我好天馬行空啊，或者講啲好唔現實嘅嘢啊，佢哋都唔明我。其實係嘅喎，其實係嘅，佢哋明啊，佢哋明你就係咁咯。唔係咯，咁你覺得呢個世界有冇一個人會完全明白晒你哋？我覺得會有㗎，不過真係好少咯。唔會有，你會唔會明白你自己100%啦？答唔出，你自己都未明自己100%啦，你點樣要求人哋100% 明白你先？你係追求緊咩啊？靈魂伴侶共鳴感咯。其實你係揾緊安全感。安全感。講我嘅內心世界，佢哋未必明白，佢哋可能會講咗第二個世界。佢好似個表面上就係好有聆聽我，或者係想八卦我講嘅嘢。我聽完佢哋講嗰啲意見，其實我又唔係想佢哋要咁樣做喎。咁呢個真係溝通唔到喎。係啊，我有呢個問題點算啊？用言語溝通係咪唯一方法先？我覺得就係好難咯。佢好似都接收唔到你兩成咁樣嘅。會唔會有第二啲方法兩個人去交流？梗係最希望就係佢乜都唔好講，就咁俾個愛嘅擁抱俾我。其實我就滿足咯。即係除咗言語表達，可以行為嘅表達、眼神嘅表達、心靈嘅表達。我都好感恩有煩惱嘅時候揾朋友傾咧，佢會走出嚟陪我傾。嗰個都係好似做唔到一個好有深度嘅對話咁樣咯。同你講冇呢個人存在，你揾幾耐都唔會有啊！係啊，你放下啦你。試下你明唔明白我？好啊好啊，我而家個心好痛。你能唔能夠 feel 下我個心痛楚係點？揦住，抽住，好似涼涼地，即係好似係啊！嗱，你都唔明我。錯，我頭先嗰個痛楚係俾刀割。哇！可能你都未必感受到我全部嘅嘢。係，所以有好多人咧都會揾啲叫同病相憐嘅人會啱傾，係因為佢哋都受過同一個劇情嘅受挫。我會覺得兩個只會向下沉，即係佢唔會有一個人去正面咁去幫你拉翻上嚟啊，或者係轉化到。你可以追求一個人，我未必明白晒你100%，但係我會陪伴你啊嘛。你追求咗幾耐啊？你想揾呢個揾咗幾耐？問題你揾唔到，所以我放棄啦。只要相信自己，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冇相關啲人，我根本就可以唔需要咁認真去對待，係可以用一個全新嘅角度去看待呢啲事，我自己就會有翻安全感咯。因為我覺得最了解自己嗰個人都係自己，擁抱自己嗰個人都只有自己。